唔知個 patient 救唔救得返呢？3分。我哋可唔可以做得更多呢？我可唔可以做到呢？交俾我哋啦。你見到啦 trachea 度，其實我哋抽痰就係即係 clear 嘅 airway 啦，咁樣係咯，make sure 就係先。咁呢個 system 裏邊咧，其實都係500秒左右嘅。我知道 HR 其實係 flash 啊，畢業啦！希望可以幫到更多嘅人。原來我都可以成為一個護士㗎。把握機會，你都可以成為護士。